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咧我就回答有位網友嘅，因為有位網友同我講咧，佢話鴨條打可以用綁手去燒，其實唔需要用綁手去燒嘅，做得好有乜必要用綁手去燒啫？顧少一飯啊嘛，綁手去燒始終都係人哋攻擊你，你先可以燒。我家下做一做呢個動作，你碌嗱，綁上嚟，綁上嚟。綁上，你跟住我，你跟住我呢個動作。嗱，鴨條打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喺度咁就可以打佢啦。嗱，咁樣打啦。嗱，鴨條咧，咁我攤手攤呢個位打，嗱，鴨條打到我啊。如果攤到對住佢呢個旮旯底，嗱，打我唔到啊，我打我唔到啊。咁我咪顧少一飯咯。我做乜俾鴨條打啫？呢個網友嘅意思即係話你打我啊！嗱，用綁手綁，係咪？打咗得係啦，嗱，用我綁手綁啊嘛。咁我做乜要用我綁手綁啫？既然嗱，如果鴨條打唔到我嘅，咁我做乜要用綁手去燒啫？係咪？即係我哋詠春手法度控制到唔俾鴨條打我咧，我做咩要俾佢壓我，然後我先用綁手去燒啫？佢係主動喎，打我係被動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做乜要佢係主動打我，要做被動咧？我不如我攤手攤靚少少，咁咪打我唔到咯？掹手出嚟打人，或者係轉手咁去打人，始終都有風險啊！對方叻啊，封你兩隻㗎。咁所以人家鴨條打你係最行得最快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做得唔好啊，對方鴨條打嘅機會好高啊，因為佢唔使掹手啊嘛。呢位網友唔知聽明唔明白？因為掹手打你咧，或者係個手穿出嚟打你，始終都係有風險嘅。好嘅詠春人啊，盡量啊喺呢啲就影相打你㗎啦，唔使做咁多嘢啊。我個攤手攤得好，佢鴨條打唔到我，始終都好過俾佢鴨條打到我而我去燒啊嘛。個視頻呢個網友會明白我講啲乜嘢咯嚇。多謝大家。